DSE 5成，有報月報嘅 video 啦，同埋有報佢嘅操卷班。相較其他中史科嘅補習老師啦，我覺得 Andrew 提供嘅資源更加多啦，佢史料比較充實，仲有咧佢啲 video 咧係可以上完堂之後都可以重溫嘅，所以我就選擇咗 Andrew 啦。當時咧民國史咧其實係好唔熟啦，但係又係我哋嘅大熱咯，都有好多補充嘅史料啦，令到我可以知道究竟有啲咩要背，有咩要做咯，反而更加清晰。Andrew 操卷咧，佢除咗會出一啲所謂大熱嘅課題啦，可能有啲比較冷門嘅佢都會貼下啦，唔需要驚會可能貼漏題目啊，或者唔識做題目。在於有好多史實，因為寫 essay 嘅時候好多時候需要史實，教科書裏面嘅史實未必夠啦，咁就 Andrew 咧幫我哋揀咗一啲史實，或者有多啲 model answer 俾我哋睇，多啲範文俾我哋睇咧，咁我就知道點樣寫 essay 啦，或者有啲史實咧係一定要寫嘅。除咗 Andrew 嘅 notes 之外咧，都可以自己整 notes 啊。佢會有口訣俾你背啦，但係你自己都可以同時都自己自製啲口訣，令到更加容易入腦。多謝 Andrew 啦。其實一開頭操卷嘅時候都唔係好高分，但係每一次咧都好細心啦，會有好詳盡嘅 comment 啦，令到我知道有邊度可以做好啲啊 ，essay 點樣寫好啲。